次收睇我呢個嘅個人頻道標型好行，我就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啊 Jackson 啊。咁啊，大家係咪都好期待今次會介紹邊一隻手錶俾大家咧？嗱，大家就千祈唔好眨眼睇下呢隻呢個百寶箱裏邊會抽邊一隻錶出嚟介紹俾大家啦。好，就係呢一隻，我叫做百年書生，都係近呢半年最 hot 嘅一個嘅款式啦。咁啊，就係精工 Sport 5，分別係 SSK 033，呢隻係其一。咁啊，白色表面簡約設計啦。咁當然仲有其他嘅一啲功能同埋一啲特色啦。嗱 SSK 033幾日派我都未查。咁啊，留翻陣間我再逐一介紹俾大家啦。咁啊，大家預備好未？如果係，咁就去片啦。好，俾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先。咁佢呢個嘅錶面咧，就係呢個強化玻璃嚟嘅。咁佢個錶嘅直徑咧就係42.5mm 嚟。咁啊，配備呢個自動機械機芯啦，動力儲存就大約41個鐘頭。咁啊，所以都基本上夠你幾日用咁滯嘅啦。咁啊，轉個圈俾大家睇睇啦。你見個圈就係藍黑漸變色。咁啊，物料係類似陶瓷咁啊，所以都絕對唔係咁容易花嘅。咁佢個厚度啦，厚度就係13.6mm。咁啊，絕對睇落去唔寒酸啦。咁啊，再睇一睇個俾埋呢邊你睇先，係啦。我想俾嘅就係俾另外一邊機芯俾大家睇睇啦。機芯就係精工嘅一般 Sport 5機芯4R34呢個自動台嚟嘅。咁啊，你會見到再配備呢一個咧透明色嘅一個錶蓋。咁我仲有呢一個嘅錶球，就係摺疊安全球，仲有呢個雙制式嘅回旋球。咁啊，絕對安全啦，唔會話大下成都飛出嚟啦。因為佢都預你做運動啊、潛水嗰啲，咁都基本上係冇問題嘅。好，開一開手扣俾大家睇睇。咁啊，都介紹下隻錶嘅用法啦。嗱，咁啊，開到最盡，咁你見到其實呢度咧有兩地時間嘅。咁啊嗱，拉到最盡嗰個就係較呢一個嘅時間啦，係啦。咁啊嗱，去到中間個位，咁啊向上流，係啦，向上流就係較呢一個嘅地支分針，係啦。咁另外就較呢一個向下咧，就係呢一個嘅日期啦，係啦。咁其實都好易操作嘅一隻錶。咁啊，好，都係忍唔住轉多幾個圈俾大家睇睇，係啦。非常靚仔啊！呢隻錶。好啦，熄咗燈啊，俾大家睇睇呢個夜光功能啊。咁啊，梗係啦，因為呢個話明游水錶同埋呢個運動錶，咁啊夜光功能都好緊要嘅啦。咁啊，大家睇翻個效果啦。我話覺得收貨有餘，咁熄咗燈都非常清晰。好啦，又到呢一個最中意嘅試錶環節啦，因為呢個我亦都叫做自肥嘅一個嘅環節。咁啊，自肥意思當然唔係話隻手啦，咁啊可以先有帶隻靚錶俾大家睇睇，係啦。咁啊，雖然你見我隻手都知我一個肥仔一名啦，咁啊，但係都係要減啲錶帶嘅。我一般我知道就係大開 Sport 5就要扣3格嘅，應該係啦。咁啊，睇下咪先。咦？呢次要搞4格。咁啊，證明自己近排都減肥成功啦，努力減肥。希望俾一個瘦嘅一面俾大家睇睇啊！始終要 show 隻手俾大家睇。好
好啦，又到個評分嘅時候啦。對於呢一隻精工 Fire Sport 系列咧，顧名思義，佢係以呢個實用性同埋呢個耐用性為佢個賣點啦。咁除咗呢樣之外咧，佢仲配搭咗呢一個嘅自動機芯功能啦。咁有呢個動力儲存有41個鐘頭以上，咁絕對唔會怕電動牙會停啊。咁同埋呢個不鏽鋼嘅外殼啦，再加上呢一個防水錶嘅功能啦，咁基本上咧，你上山啦、落水啦，甚至乎跳水咧，亦都係冇問題嘅。不過唯一一個美中不足嘅地方咧，我覺得就係條錶帶嘅設計啦。咁因為我覺得係比較老土啲嘅，不過呢個絕對係我個人嘅一個喜好嚟。咁所以咧，如果10分嚟講，對於我嚟講咧，我會俾7分佢。咁唔知大家知唔知我今次介紹嘅呢一隻嘅精工手錶啦？如果係咧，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啊 ，like 我呢一條片啦，同埋 share 我呢條片俾你身邊嘅人啦。你哋每一個 like 同埋 share 都係我拍片嘅原動力嚟嘅。我又要預備下一條片俾大家啦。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呢一條片啦。Until next time, see you guys. Bye bye.